今日冇出過街，淨係留喺酒店，所以而家係去游水嘅。有個懶人長期都冇出過街，就係呢個懶人啊！要 enjoy 幾攤，就係泳池。咩皮影戲？即係其實係哦，正。係啦，又唔係真係好中意睇，但係好似坐呢度咁樣。你想睇睇咯，夜晚播。好，今日我哋游水。咩？你落去就唔諗？唔會諗啦，擺喺度。唔使咯，等陣有大肚慢慢滴水。你唔要未驚？都唔知係咪真係游到？游到咯。你額頭嗰啲印一印，啲白色點樣？
講下你執鴨嘅感受。意思執你應該扮好似鴨仔跣出嚟嚇親你個樣。上次你唔記得？拜拜。冇啦，即係傻。好，我哋冇 book 位，所以入咗嚟另一邊。唔知同唔同？依家係話碧咸食過嘅，不過佢應該都係冇 book 位嘅嗰時。兩台係咪同一？應該同一個係。喺食。有啊，頭先我咪問你想樓上定樓下咯。佢有問㗎。佢好似有講。佢有啊，好似話 outside 就係樓四。哦，即係餵蚊。應該係，我冇聽錯。我七點。會中環。今晚都要早啲瞓啊！聽日5點要落街。但我哋嚟咗呢間Fine Dine。嚇？我哋真係都過嚟呢邊。呢間係法國嘅嘅，Thank you so much。Oh no, no, we would like to walk around first. Thank you so much. Thank you. 係咯，頂嘅。呢邊過去啊？唔知啊，我諗住兜翻嚟呢度睇下咧。好，食嘢咯。好，食。好，嚟到雜貨鋪。哇！呢
呢個 million 冇得輸。呢度都興 million 嘅喎。係。哦，呢度佢都幾索。興用 iPhone。應該係。我有啲準備好要安。咁快？唔係依家嘅，我有呢個人。咁慢啫？咁點？個人咩？啊，多翻佢。好。哦，真㗎？好。我俾你睇下呢個，呢個一定要睇啊！million。我哋難得嚟到呢啲地踎鋪啊嘛，有呢度錢或者美金。全個辣雞啊！上次嗰個轉啊！都唔得。冇人。點解呢個轉唔用得咧？係因為唔需要用呢個掣就令係一個傻。我哋食雪糕。唔使，我哋今晚食蚊。坐啊！你背住啦。好，食雪糕。好啦。完啦，溶啦，你咪溶啦。最後個早餐睇日出，黑到乜都睇唔到。你個橙色車。嚟啦！Good morning。咩？唔知唔會啦，衫都唔會嘅，好啦。好啦。近過一啲。你又擺地下，擺地下晾住咯。有早餐，我哋今日凍凍地喎天氣。你唔講嘢嘅？好啦。出發去早上睇嘅嗰份。好緊張啊！你睇㗎，靚唔靚？好凍咁喎。拜拜。拜拜。氣保潛逃俾人發現咗。嗰邊，唔知佢呢個打堂齋上 YouTube 會唔會俾人 block 咗個音樂？好出名嘅歌嚟嘅。好 checkpoint 完成。影下人先。我哋兩個人始終好聽啲嘅架車。喂，好啦，而家一大班人湧緊入去睇日出，仲見到個月亮嘅。我哋就一抽二冷，有早餐有皮皮，又要帶住你。係啦。總之人有好多啦，乜都睇唔到。好，入到去再影。邊個紅河啊？邊度？哦，晏啲仲嘅，拜拜。幾多人？
啦。有啦。今日可以影啦，因為塞車嘅緣故。頭係咪補翻上去㗎？應該係啦。不吃人頭。我哋又嚟巴蓉啦，因為太眼瞓啦，而家。係啊，嚟巴蓉度瞓覺啊！可能等陣去呢間瞓一陣啦。佢都應該係黐線，揸到個風格都唔同。如果我係藝術家，可能我會自己雕一個人搬上嚟呢度免費嘅 coffee。你已經有佢哋嘅脾氣啦。我想講頭先嗰句。鳩都車爆你。拜拜。好，嚟到呢個孔子教學院 ，I'm fucking sad 啦，真係，因為有好多中文功課寫錯字，複雜，敷屎啊！我哋係嚟咗唔知點偷偷地入咗人哋間學校嘅，亦都係見到人哋呢度打波嘅喺度踢波。好耐冇喺學校出現過，不過呢度啲學校幾大，有啲班房。可以有佢哋呢幾個人嘅喎，都有呢幾個人嘅喎。出去啦！國舞、手打白舞。佢哋唔知我哋咩人。係喎。Room to read， 呢度係普通房。咁佢都好參差喎，即係我意思，每年你俾人派咗去邊個課室，你都好，就有啲有窗，有啲冇窗。如果入咗間爛窗嘅，哎呀！星期四喎呢度，真係好中意。頭先嗰度嘅係咪？呢度。哦。10到幾多人？嚇！咁即係真係學中文嘅地方。華語嘅人。唔係啦。留。然後俾塗改液。佢哋呢棵樹都用塗改液畫嘅，因為冇得畫珠海。塗改液好經典。啊！佢用學生名喎。哇！零幾年出世。喎。差唔多啦，05都12、13歲啦，即係呢度中一咯。咁好細個嘅啫，佢哋應該。有啲大啲。幾簡單生活。好，我哋偷偷胡混咁樣就入咗嚟學校，成功。因為係點解呢？因為我哋書意正濃啊。OK， 拜拜。運動室啊，呢度係。邊個話運動室啊？唔係似校長咩？唔係有乒乓堂。有足球嗰啲喎，有成個波喺度喎。嗰度，呢度都有個足球。唔知道。唔update。
校工咯。睇唔到呢度係泳池嚟嘅，呢度係佢哋練水嘅地方，都幾靚，有個反射，同埋佢哋喺草中就可以游得舒適啲。好啦，要完啦，望住，拜拜。拜拜。我嚟咗全個暹粒排第5嘅餐廳。我哋等咗半個鐘啊，不過去咗個球場，去咗啲學校，所以都不枉此行。呢度叫 Heaven， 就食得飽人。呢個苦惱話揾嘢食。好啦，嚟到最後的晚餐啦。聲啦。想聲啊？咩啊？想聲啊？好咯，即係聲咗啦。冇啊，冇聲。佢好煙啊，其實入邊燒嘅嘢。點呀？唔錯嗎？食嘢。好，試下呢個春卷。有春有卷。但冇春卷。我睇起啦，你拮住佢咧，你挑佢會甩嘅喎。咁多芽菜嘅。佢呢個係冇肉卷嚟嘅喎。呢個好食喎，有啲苦。有9層塔因為，但都唔係苦啊。佢本身嘅醬真係唔同。但係佢係日本喎，佢係原裝正版嘅。拉㗎。乾杯。你係減飛啊，唔係減跛。好啦，最後一個早餐日啦。呢個肥肥唔食雞肉。我哋有準備去游水，食完之後就離開啦。呢隻 poster。最中意係。好啦，呢個旅程講咗好多次好啦。你望嗰啲喎，最後一個游水日啦。同酒店講再見。我介紹下個詞，有0.87米、1.2米、1.4米、1.5米。最啱呢個人游，猜到嘅。我識游水。拜拜。唔講多次。唔講。你識游水啊，但係你唔夠氣。我識游水，但係唔夠氣，同埋唔識踩水。游得慢。慢，因為唔夠氣。識潛水。啲螺柚唔見晒啦，我入咗去啲螺柚。可能因為產地啊要。最後一日啦，所以而家出嚟買郵票。原來前面堆塔都幾靚喎。買完郵票就閃啦。食雪糕，食炸雞冇食到。想食咩炸雞？炸雞 BBQ 炸雞。BBQ。嗰間咩啊？哦，你買咯。唔係，好遠啊，有啲遠。好啊。呢度唔知點解着喺入邊嘅爛地。連呢個 Red Piano 都爛埋，即係個 Old Market 入邊啦，呢邊。陳蘇興啊！早同晚真係爭好遠咯。朝早又冇人又冇物。我哋唔應該食早餐，應該唔應該食酒店早餐，應該多啲出嚟食。我都講咗啦。早餐咪早餐啊嘛！第一次去台灣已經講咗啦，先嘥嘅時候已經 learn 咗一個 lesson 㗎啦，我哋。好啦，你而家 heading to 呢個 Old Market 彩虹褲。呢啲都有 Sam 啦，係咪？一定要去 Old Market。我喺呢度有 Sam。係咯。買6個咯。你去買？嚇？你有冇車身？
六廿蚊。得，攞10蚊找嘅。冇其他啦。冇啦，6個。係咪6個？呢度係嘛？係啊。咁佢全世界都係1萬。我諗佢哋唔係。係咪都收你1萬？好貴嘅呢度啲郵票，全部收1蚊。佢幫你寄明信片去柬埔寨郵局，再去寄你要唔怪之寄實。哦，寄咗寄郵。咁我收完哋機場。你收完你錢唔幫人寄，你都唔知。真係呃人。咁又唔敢講啊！啲郵票都開單。你睇住先。唔知幾錢咯嗰個。Informative 啊！做咩？搣爛？搣爛㗎？呢啲係咪郵票嚟㗎？你代揾佢。有佢咯。呢啲幾錢嘅其實？哇，3000嘅啫原來。即係賺幾多啊？賺到你傻啊！3000真係2毫半定毫半定點樣啫？一個1毫，但係佢賣1蚊喎，10倍。係咁上下咯。你代咗佢啊？我冇咩，影下佢都唔難㗎，係咁嘅喎，呢度度都係咁。點會啊？人哋買幾多嗰個就係嗰個價錢㗎嘛，邊有 extra 收你㗎？你黐線㗎！你去邊度旅行大㗎？郵局啊，應該去郵局買啫。冇開，郵局喺唔喺 City Centre 同埋？唉，激死我啦！影低晒㗎，你激死啊！好唔合理啫，我覺得係10倍。唔係10倍，我唔記得3000係代表幾多，毫半好似，定係2毫半。1毫咪即係10倍咯咁。毫半定2毫半咧？唔記得咗。佢炒緊先去找。開心到啊！今日又搞掂啦，又唔使做生意啦。呢張舊啲不過少。1蚊冇得入翻銀行。哦。咁。難。咁睇下有冇少少二手嘢食。一陣間。買咯。咁我哋任務完成啦。你都冇嘢買啦係嘛？我記得有嘅，不過唔記得咗。哦，琴日話榴蓮乾啊。喺呢度。咁過去睇下咯。買俾你媽媽。你媽媽，你呀爸。哦，呢度 Old Market。入口靚啲嘅。喂，咁有時間不如食件炸雞先啦，睇下幾錢啦，到時。一定要去嗰間食。我見到咋，冇所謂，可能1蚊1件我都食。好啊。有呢啲咯，呢啲都係嗰啲嚟㗎。呢啲唔係啊。係啊。係識字嘅。咁你嗰隻叫咩啊？我去翻嗰間咯咁樣。唔使去翻嗰間嗰個。呢度都冇，冇啊！喺嗰度有大樹菠蘿乾。嗰個係大樹菠蘿。榴蓮，大樹菠蘿。榴蓮咯嘛。哦，榴蓮。How much for this? $6。係咪大包過琴日？大少少咯，都冇2$6。唔使，你買1包大定細啊？細得啦，我媽食嘅話。Thank you。
3蚊差唔多。而家就唔係咁啦，我哋好難買到嘢。買米啊！呢度都有米粉餅嘅喎。冇問啊！冇問啊，真係。你買多一款啊？唔使啦，你食得晒先算，翻香港唔記得食㗎啦。行街市。村入嗰啲鋪頭行係點啊？呢度全面咪有咯。小心，擦地雷。我黐翻隻犀牛啊！全球呢度咪同埋嗰度咯。你認唔認得我哋咧？唔知。唔認得啦。係咯。咁我哋再講價。都唔認得出啦。係咪 Winnie Tam 啊？係。好啦，咁唔好拍住啦，拜拜。好，有個人攞住個行李，準備走啦。5號機仲未 check 啦，俾我揾個位坐啦咁。最遠啊？呢度呢個俾人坐咗。好。好，依家出面，我哋準備離開啦。咁我哋準備離開啦。拜拜。好啦。最後一個好啦。喺離開前，離開柬埔寨機場啦。好啦 ，delay 咗班機，我哋一齊影啊！幫我行過先。會刷牙。冇所謂啦，其他機都有機嘅，我哋又要等機。機組人員要慢吞吞上嘅。有排等啊！搭廉航啊！哦，係啊，廉航成日話會 delay 嘅。哦，爭啲飛走咗啊！張嘢 delay 少少啫。完。唔知。你可以除咗鞋先。好啦。開燈先。喂，發。要抱入去先。喂。喂。喂，開心啊！喂，發發，喂，你邊個啊？妹妹，妹妹，發發。喂，邊個啊？妹妹啊？得啦。咩事？
好啦，旅途完結啦，掹鎖匙。哇！你翻嚟啦！哇，膠好我媽好大啊！我媽咪吸過塵冇啊，好似好乾淨咁。唔係好光猛呢度。好啦，冇嘢啲衫冇嘢。拜拜，拜拜，拜拜，拜拜。凍唔凍啊？佢應你啊！佢揾你啊！未？未洗手啊你？所以佢唔咬我。好啊，洗手先。妹，妹，好啦，拜拜。我 Iverson 終結我哋嘅旅程。